咗嚟未啊？我今日玩個小鳥遊戲，或者你入咗嚟未啊？我哋一齊做天鵝啊！做成人。我係一個，我哋做天鵝。我唔知我可以做鳳凰。唔得，一齊做天鵝，快啲放入。天鵝。我係爸爸，你係媽媽。OK，你個機。好，包剪揼邊個做？包。我入咗去啦，我做貓，我做貓，我做貓。快啲你。我做貓，我做女屬性，你做男仔。天鵝啊！快啲天鵝。快啲，我 OK 啦。你邊啊？我放唔到。你邊啊？傳送去邊？你做成人。係啊，傳送去邊？我先放好啦。冇天鵝咧？有啊，最下面咯。哦，對啊，成人。去邊？傳送去邊度啊？傳送去海灘冇。冇啊冇。傳送去邊啊？傳送去你姐姐度啊！唔係啊，傳送表邊度？傳送快啲講。村莊。你傳送咁咪？嗨，即係我兩個整埋好咩？喂，謝。有病！快啲，我生一窩仔先。我喺你前面。再整爛你個蛋先。喂，你同我生緊一窩蛋。嗯。我要飛。我飛唔到。唔心你孵化到啦。哇！變態小朋友。拜拜，我飛走先啦。嚇死！要冇乜嘢食噶咋？我哋去其他地方啦。我哋去嗰個咩？森林。唔好，我話沙灘。好啊，做沙灘。沙灘好。做沙灘好啲。海灘定沙灘？沙灘。沙漠。唔係海灘。沙漠。快啲。沙漠。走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快啲去鳥巢。有雞啊！我要食雞。有啤啦，你搵唔？你可以食雞。你快搵嘢食啊！聽過嚟，過嚟啊！我呢度啊！我唔要食呢個嚟，我帶去。唔使我哋從其他地方喂。有香蕉。你過嚟先，我哋其他地方老山嘴。有香蕉啊！過嚟其他地方啦。有香蕉。其他地方你邊一過嚟飛啦？你唔飛啊，我自己飛走啦。拜拜。等陣先。你飛過嚟。我嚟緊啦。好慢嘅你。轉速。超似假。轉快啲啊！你在哪裏啊？我係你好慢。咁行飛啊！我飛咗去呢度啊！呢度睇落唔錯。喺邊度？我人機，呢個地方暖，好舒服喺度做。牛仔。我決定喺呢個地方安巢啊！牛仔。我見到有人叫牛仔叫隻貓。我揾到個3個仔啊！係有呢個燒象白鴨啊！食咗啲鴨啊！有病！過嚟一個，你揾嘢食，而家夜晚去揾嘢食啦。你要揾咩食啊？你係媽媽。咁你咪睇自己巢啊！我喺呢度幾大嗰啲鴨。有病！我睇有咩足食先啊！你喺呢度瞓覺，懶人仔要瞓覺。有病！你快啲出去揾嘢食啊！你係男仔死咗啊！我揾唔到啊！睇到呢隻象白，孩子們有得食啦！睇呢隻象白。我死咗。咁啊？你頭先話咩啊？你要快啲揾嘢食啊！我死咗啊！你揾唔到嘢 ，OK，咁我哋上面我讀大份先啊。
你想做乜？叫我仔咧食大份。喂，唔好食。你個人好香。做乜？你話死咗，我咪食咗你咯，唔好浪費咯。扮精做乜？你唔去揾食，你唔去揾嘢食了。我唔要飛行。你快啲去揾嘢食。你唔去揾嘢食，你快啲去揾嘢食啊！揾咗。你自己去啦。唔得，依我老婆。我滾你！我去有地方做駐巢位都太亮啦，太光啦。我同一個天鵝射嘴。有病嘅變態啊！我死咗啊！我死咗啊！你邊一？好慘啊！快啲過嚟啊！我鬼我食咁我食咗你啦！喺呢個幾香呢隻鬼！快啲個井啊！我隻眼睛紅色㗎，係毒鴨嚟嘅。啲毒鴨咧食。我頭中已經死。你算我揾嘢食啦，唔揾俾你啦。我死咗啊！死得好慘啊！有病！呢個。我去揾嘢食啦。呢個我頭先嗰個呢個啊食死啊！孔雀食死啊！你孔雀唔食死你嘅。我又被嗰個蝦食死啊！個大隻鳥，同埋我俾鳳凰殺死咗。所以咧，我決定咧，我唔係，我已經搬咗啦，其實我搬咗去冰山度。你唔要我個老公？我搬咗冰山咧，冰山度好多嘢食啊！同你講，冇冰山，寒冰山啊！係啊，寒冰山有咩嘢食啊？全部都嘢食。你喺邊度啊？睇下佢睇到，小屋嗰度啊？唔係，係啊。咁小屋。你搵到間屋啊？喺邊度？你搵到間屋啊？係啊。係啊，我一搬過嚟呢度。你食死你隻鴨。睇呢度停寶噶，睇搬去邊度先？哇！睇呢度仲有火啊，仲好多嘢食就搬去呢度啊！哇！呢度有屎啊！冇咁多嘢食嘅。係啊，無限食噶。哇！晒你食晒你。以後我哋以後又一齊食呢啲嘢，快啲食。食魚咯。唔係啊，你煮熱佢嘅吓，你啲擺火爐咧，係咪熟咗啦？你先睇下我哋吓，過嚟啊！你放下白土。我改造喺呢度環境先，呢度有啲荒蕪。我要用你嘅尿，跟住分解成木頭。有病！放下兔仔啦，你哋生。我要。我兔仔啊！唔係咁樣擺火煮都煮得噶啦。你去搵嘢食啦。煮完未啊？煮完噶啦，掂一掂得噶啦，好奇咁樣。你俾嗰啲鴨仔食啊！快啲放低得噶啦先。你過嚟食。唔係啊，你搵兔肉都得噶。太死！有病！你快啲，你搵其他嘢食啦，搵兔肉嗰啲咩啊？我知道啊，喺冰山嗰度。好，拜拜。記得翻嚟啊！好，我翻唔到嚟嘅話就。你翻唔到嘅話，咁我開始食飯啦。雞髀門真好吃。軟門咖啡而重。我食兔仔肉。兔仔肉咧？我帶咗嚟啦。肉咧？喺度。喂，我唔要雞髀啊！口嗰度我同你煮熟。得啊。咁你同我帶啲箱，咁你同我帶啲嗰個咩？嗰啲
水果嚟啊！有蟲啊！啊蟲啊好喎，蟲好食噶，拎去煮得噶啦。然之後放俾我一下仔啊！嗰度好彩有蟲喎。誒，快啲啊！快啲我哋買水，你拎水果翻嚟啊！水果香蕉嗰啲得嘛？OK，你搵香蕉翻嚟。得啦，我拎咗啊。咦？我唔要啊，同埋你石頭嚟噶。得啦，我去搵啦，認真啦。哎呀，兔仔！有兔仔。咩兔仔啊？白兔。嗯。我去嗰間屋嗰度嗯。睇下先。我睇下嗰間屋舒唔舒服啊？好啊。呢個間幾好。OK 啦。睇間屋唔錯喎。你要睇到咩啊？要唔要住喺度？我見到蘇州市啊！我見到老鼠啊！要唔要食啊，老公？變態老公。喺邊啊？係喺我嘴裏面。咁我俾瘟疫咧，俾竟然有人。係啊，我仔要食老鼠。你救佢出嚟。有病。係喎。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夠鐘啦。